又到二手速遞啦！今日 Benson 帶大家睇一個半新樓喺濕地公園之上，新鴻基發展嘅名為 Wetland Seasons Park，睇一個特色單位啊！而呢個單位咧，業主過百萬豪裝。哇！本身呢個單位咧就有個花園嘅，裏邊嘅實用面積咧530尺，係一個3房1廁嘅間家，不過有少少改動啊，同埋有個306尺嘅花園。個花園咧仲有個水池，養下龜、養下錦鯉添。而業主讓貨賣價啦670萬，如果加錢嘅話咧，會有個室內嘅車位㗎。咁啊，即刻事不宜遲，帶大家睇下有幾豪華。Go！好，入到單位內部啦，我身處咧入門口嘅玄關位，前邊係密碼鎖，發展商嗰陣時標配噶啦。見到咧業主都換晒啲電掣噶啦，非常之有心思啊！連咗牆紙嘅裝飾，入出門口嘅時候咧有塊連身鏡照一照個儀容，出門口靚仔晒啦。呢度左手邊咧會有個鞋櫃嘅，咁啊業主咧都整埋俾你擺鞋噶啦，擺到好多鞋啊，一家大細都擺到噶啦。非常之有啊，因為圓角位呢度啲圓角位咧做翻啲裝飾，咁啊唔會冚親。到翻個玄關位經過個客廳啦，咁啊左手邊咧呢度整咗個玻璃櫃喎，可以擺翻啲 figure 啊，或者啲裝飾品啊。收納位咧都好多嘅，全部可以擺到啲雜物。而呢度咧做咗個中島吧台嘅位置，可以喺度二人世界啊，食下飯啊，食下早餐等等。咁啊客廳轉頭講翻個廚房先。嗱，呢個業主咧非常之有心思。嗱，開放式廚房啊嘛，啲人驚油煙啊嘛。呢個業主咧做咗個玻璃趟門啊，咁樣啲油煙咪走唔到出嚟咯。做翻個玻璃嘅半梗廚啦，咁啊燙翻入去嗱，收納晒嘅嗱，非常之有心思啊。咁啊廚櫃啊嗰啲都換晒啦，咁啊簡約有少少玫瑰金嘅design啦，電子爐、微波蒸焗爐、洗手盤，呢度仲會有個雙門嘅雪櫃添。啊，洗衣機唔喺度嘅，洗衣機擺咗喺出邊個花園。我哋花園轉頭睇埋個客廳先。呢邊咧可以擺梳化，做咗個裝飾牆啦。呢度樓底咧特別高嘅，因為係地下花園嘅關係啊。跟住嗱，電視機位咧做咗個裝飾嘅雲石牆。有個電視櫃非常之有氣派啊！8萬裝修就係咁嚟啦。我哋花園轉頭先睇，我哋睇咗房間先。原身呢度530尺係3房1廁嘅，不過有少少改動。點樣改？話你聽。做咗個雲石地台，睇咗間細房先。嗱，呢間房咧就冇改動嘅，裝咗啲地台位同埋衣櫃啦。下邊可以擺嘢，兩邊櫃。呢邊咧就可以放下呔啊、晾衣褲等等啦。係啊，到頂嘅，上面都可以擺下啲四季被等等。而呢邊咧可以掛西裝啊、長褸啊等等。哇，好多 Hermes 嘅紙袋。嗱，呢張床咧可能做翻細路仔房啦，或者係客房啦，就3尺床嚟嘅，都仲會有窗啊，樓底高，做到頂都冇問題。跟住咧，左手邊其實呢間房咧本身係一個房間嚟嘅，不過呢個業主咧改咗2房，變咗一個大型嘅廁所，入去睇睇先，都係裝飾石㗎啦。咁啊本身嘅二人世界嘅2個洗手盤咁啊，刷牙就唔使點爭啦。呢度做啲，哎呀，係咪？可以擺下啲紙巾啊，廁所用嘅嘢啦，全部都開得嘅。咁啊，呢度一開，仲會有個電子插座，插下電子牙刷啦、風筒等等。男主人、女主人刷牙唔使爭啦。嗱，緊要嘅就係呢個廁所啦，有個雙人嘅Jacuzzi嘅浴缸，享受世界就係呢隻啦。出邊咧，我望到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自己個公家花園，不過沖涼嗰陣時咧，最好啊攞落簾啦。而呢度咧做晒石嘅，擺晒沐浴露啊、洗髮水啊嗰啲絕對冇問題啊！呢度仲有個櫃可以擺少量雜物啦，有個熱水爐，所有電掣啊、牆身啊啲石嚟嘅，換晒。門後邊仲有個掛衣服嘅添，呢啲咪細心位咯。我哋睇埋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呢間非常之大，3邊落床，6尺啊，king size 啊！嗱，我哋時間關係
呢個油壓床咧，一撳佢，哦上緊嚟。時間關係，我哋睇下其他嘢先。油壓架呢度，呢度咧做咗個化妝台俾女主人可以化妝啊，擺下啲護膚品啊、化妝品等等啦。嗱呢邊就係衣櫃啦，長褸啊、西裝褸啊嗰啲絕對擺到嘅，粉紅色嘅格調啊。嗱呢邊咧，哇呢個男主人對女主人好好啊。呢邊有個玻璃櫃，可以擺晒你啲Chanel 啊、Chanel 手袋啊、Hermes 啊、Gucci 啊，乜嘢都擺晒入去都冇問題嘅。而呢度咧仲有個衣櫃喎，唉真係多衣櫃啊！呢度可以擺下啲細少少嘅衣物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咧就會係女主人啊嘛，而右手邊男主人就細少少啦。呢度可以擺下電話啊、notebook 等等啦。嗱出邊咧呢個窗咧都可以望翻個花園個水池仔喎。咁我哋睇完呢度咧，出翻去個花園睇埋先。補翻個自動油壓嘅床下底俾你。哇，擺到好多嘢喂，乜嘢都擺得晒啊，好深。好，我哋出翻個花園先。OK， 嗱，我哋 Wellness Park 咧推出去嘅個露台，咁咧呢度咧細心位，嗱啲人驚蚊蟲啊嘛，呢度咧做埋個蚊網，或者屋企有養貓貓嘅唔驚佢擒出去啦。咁我開翻先。嗱呢個花園咧306尺，咁啊業主咧都做咗好多裝飾燈啊，有啲盆栽喺度。嗱樹咧都啱啱人咁高咧。咁啊，出邊嗰啲人又唔會望到你。呢邊可以做下燒下嘢食啊，開下 party 等等啦。嗱，啱啱咧個開放式廚房個洗衣機咧就搬咗出嚟。呢個咧業主特別訂做不鏽鋼，有埋個洗手盆，可以洗下手、燒下嘢食。啊，呢個水池正啊！讓阿錦你仲有2隻龜龜添，不過睇唔到，唔知去咗邊，匿埋咗。呢度仲有個位嘅，可以擺下其他林林滲滲嘅雜物啦。呢度可以晾下衫等等啦。嗱，呢個單位超級豪裝。嗱，單位咧就本身3房嚟，改咗2房，530尺加306尺嘅平台單位。業主現貨賣價670萬。如果想要車位嘅咧，價錢都有埋嘅。有興趣過嚟睇睇 Benson 幫到你。下次見，拜拜。關注加點讚，賣樓唔使煩。